大家好，而家我哋就嚟開箱睇一睇最新嘅 Remarkable Paper Pro。唔知係咪因為環保嘅原因，打開個包裝呢就只有一張嘅牛皮紙，下面就係我哋嘅 tablet 同埋 marker。而家眼前見到呢兩盒嘅東西呢，就係我哋打開個包裹之後呢見到嘅內容啦。咁就有一個 paper tablet 嘅盒啦，同埋有一支 marker 嘅盒。咁 tablet 呢，我哋就見到呢喺側邊咁樣開嘅，咁我哋而家就打開佢啦。咁打開佢之後呢，咁就有個黑色嘅盒啦。咁見到呢個呢，就係我哋嘅 Paper Pro 啦。咁入面有張防塵紙啦，呢個就係我哋嘅真身啦。咁下面呢，見到就有一個說明書啦，另外就有一個 USB 嘅線嘅。好，咁跟住嚟呢，我哋就打開埋呢個 marker， 一樣啦，有個線頭。呢啲就係補充嘅筆頭啦，支筆就喺度啦。咁相比官網上面佢話係白色咧，其實佢實物更加近似係灰棕色嘅。支筆頭俾大家望一望。好，咁跟住到緊張嘅時刻啦，我哋就要拎佢嘅真身出嚟啦。好，俾大家睇下佢嘅厚薄度先。咁個開機掣咧，咁就喺上面啦，個頂嗰度，咁就喺左手邊嘅。咁我哋試下長撳睇下佢咧，係咪能夠開機啦？好，咁見到咧，佢嗰個預設嘅畫面咧閃咗一下。咁就咁睇咧，佢比起網絡上面影咧，似乎個白色都唔算偏色得太多。好，咁搞掂完密碼啦，咁佢就會俾一個 recovery code 我哋嘅。咁再下一步咧，佢就係問我哋其實用手嘅習慣。咁咧，因為我係右優嘅，咁所以我就繼續啦。咁就有啲嘅指示。好，咁 set up 嘅部分咧就到呢度，我哋一陣間咧再睇埋其他嘅部分。好，咁而家眼前呢一張咧就係一張 A4 size 嘅白紙。咁我試下咧將一部 Paper Pro 放上去嘅時候，睇下到底實際上嘅尺寸爭幾遠。咁畫面所見咧，其實側邊同埋下面咧都仲有一啲留白嘅位置嘅，特別係個底呢度，其實都有個半隻手指咁闊啦。咁其實如果擺喺你一般辦公上班用嘅一啲嘅手袋公事包咧，相信都應該冇問題嘅。咁我哋再比一比，如果放一本大概係日常讀物咁上下 size 嘅書放上去，個尺寸實際爭遠啦。呢本辣炒年糕啦，咁你見到其實就的確大過本書唔少嘅。咁如果係女孩子，可能放喺平時出街嘅手袋度咧，就未必放得落。
好，跟住落嚟咧，我哋就嚟測試一下，到底咧實際上喺呢部嘅 tablet 上面去書寫個效果係點樣啦。咁我哋而家開咗一個白色嘅版面啦，咁我哋試下用唔同嘅筆觸、唔同嘅顏色呈現出嚟咧，到底個效果係點樣？咁而家咧預設其實佢係揀咗鉛筆啦、中嘅粗幼度同埋黑色嘅，咁我哋先試下黑白嘅畫面咧係點樣。咁聽到咧，其實寫落去嘅時候咧，都有啲刮刮聲，感覺上似寫喺啲磨砂面上面咁樣嘅。咁就同譬如用過 iPad 嗰種順滑嘅感覺有啲唔同，但更加似喺紙上面寫字。咁我哋可以試下，譬如彩色嘅時候會係點樣啊？咁你見到如果佢寫彩色嘅時候咧，似乎佢就係會眨一眨，然後先去到最終呈現嗰個顏色嘅。咁我寫大隻啲俾大家睇，方便大家試一試間顏色。咁樣應該就明顯好多啦，佢嗰個斬一斬嘅畫面。咁但係其實就唔太影響嘅，都係可能斬一斬，然後就會變翻做原先你想呈現嘅顏色。好，咁譬如如果試下用原子筆啦，我哋睇下原子筆效果係點樣。好，咁一樣你見到咧，佢係會斬一斬先出到原先嘅顏色啦，同埋你見到其實佢係有試圖咧用你嗰個按壓力去區分你嘅係實色定係比較淡色一啲嘅，可以做到好似真係喺紙上面寫字嗰個效果。咁我哋試下 highlighter 會係點樣先？好，咁我哋試下，譬如黃色 highlighter 啦。似乎 highlighter 拍出嚟咧，嗰個閃嗰個畫面咧就強烈啲啦。好，咁如果我哋而家要擦嘢嘅話，會係點咧？咁啊睇睇擦膠，咁一樣佢係會有唔同粗幼度啦。我哋試下用粗嘅擦膠。咁擦嘅時候咧，佢係會又係慢慢變淡，唔係一下就擦晒嘅。嚟多次。好，咁佢隔離呢一個咧，就應該係選擇範圍嘅。譬如我唔要呢個，咁就成個範圍入面嘅嘢就會清除晒啦。咁另外咧，仲懶少少就可以試下咧，成版嘢擦晒。咁其實都消除得幾快嘅。咁寫字嘅部分咧就測試到呢度啦。咁接住落嚟，我哋就測試一下到底唔同 format 嘅檔案喺 Paper Pro 上面呈現嘅效果係點樣。咁由於時間關係，我已經匯入咗一本嘅 Animal Farm 上去啦。咁本身我已經睇過幾版啦，咁所以咧你見到一開就係喺我最後顯示嘅畫面。咁我哋試下咧，如果揭頁嘅時候，佢個效果會係點樣？咁其實都幾快㗎喎，又唔覺得有特別話好多殘影啊，會閃咁樣。咁文字嘅呈現效果係咁樣啦。如果我哋要喺佢上面去寫一啲字 mark notes 或者係 highlight 一啲字句又點樣呢？我哋試一試。好，咁我哋今日10月12日，咁喺上面寫低。咁其實佢寫字個情況咧，同頭先喺一張 quick sheet 上面寫咧，似乎都差唔多嘅。咁試下 highlighter 啦，一樣黃色啦。我間低呢句，其實佢個黃色都幾鮮明嘅喎。好，咁如果我話啦，睇呢本書咧，啲字體密密麻麻，似乎好難閱讀喎。咁其實我哋都可以咧校一校個文字嘅顯示嘅。譬如我話，我想將佢顯示到最大，咁可能佢需要少少時間去 process 啦。好，咁然後咧，我想佢咧個間距咧再掹遠啲，或者我想去再轉一轉個字形。咁
其實佢所有嘅更換嘅情況咧都幾快嘅。咁我 save 咗先。好，咁跟住我哋試下，如果 highlight 咗之後轉大細會唔會有改變咧？譬如呢度我哋記住 and now highlight 咗佢。好，咁跟住如果我轉翻做細嘅，嗱，你見到佢似乎個 highlight 嘅東西就冇咗啦。好，咁跟住我哋可以試一試咧佢個彩色顯示效果啦。咁譬如我哋想翻去第一版，咁可以快速咧喺下面呢條巴度拉到去最前。咁你見到咧佢個封面係彩色嘅，咁有黃有紅啦，咁就顏色唔算好多，咁所以其實佢斬一斬好快就顯示到出嚟啦。好，咁 EPUB 檔案嘅嘗試咧就暫時到呢度。跟住我哋就試下 PDF 檔喺 Paper Pro 上面呈現嘅效果啦。咁我啱啱入咗本送本廣韻，咁有553頁嘅。咁我相信如果呢一本 load 得 OK 嘅話咧，大家基本上日常用嘅 PDF 檔應該都冇乜大問題嘅。咁我哋試下 click 入去睇下佢要 load 幾耐。咁見到其實佢又係閃一閃啦，跟住就變咗佢要呈現出嚟嘅顏色，咁都唔算話咧要 load 好耐嘅。咁可能咧由顏色轉黑白嘅時候咧，佢就會反黑一下，咁但係唔算持久好耐。咁開始入到嚟多字嘅頁面啦，我哋睇下咧，如果要揭頁嘅話，佢撈得快唔快啦？咁其實都幾靈敏嘅喎，亦都唔覺得有好嚴重嘅殘影。咁我哋再試一試，如果要寫筆記嘅話咧，個情況。好，譬如我要用紅色，一樣咧就係佢係會斬一斬，然後去到佢最後想呈現嘅顏色。咁我哋試下，如果我哋要寫好多字嘅時候，會唔會好慢呢？其實又幾順暢喎。咁我相信大家基本上寫字嘅話，應該都唔會話咧要撈好耐。咁我哋試下，譬如用黑色會唔會再快啲呢？咁其實基本上同我哋真係喺張紙上面寫字速度咧都差唔多，唔會話咧要寫落去等幾秒先至顯示到出嚟。咁我哋試下用 highlighter 啦。一樣都係閃一閃，再顯示到最後黃色。咁我相信咧，測試完呢幾個寫筆記常用嘅字啊、筆啊咁樣嘅時候咧，大家都應該見到其實佢都真係幾靈敏、幾快嘅。應該大家日常用嚟寫筆記咧都唔會有太大問題。咁我哋今日嘅開箱同評測咧就大約嚟到呢度啦。如果大家仲有啲咩問題嘅話，咁就可以留言，咁我睇下會唔會再拍一條片同大家睇下佢嘅使用狀況。好啦，多謝各位，拜拜。